點啊？開唔開心啊？我哋今日唔係食中餐啊，不如今日我哋食巴西燒烤。因為我哋去嗰時咧係臨近聖誕節啦，所以大家畫面就會見到咧一啲聖誕特別嘅時段同埋收費，以及一啲聖誕嘅裝飾咁啦。咁事不宜遲，睇下有咩食先。我哋影唔到，咁啊侍應就會一碌碌咁樣懟埋嚟，同香港一模一樣嘅暴露年齡系列啊！香港嗰系列嘅巴西燒烤已經執咗唔知嘅一年，但係其實我掛住呢樣嘢，因為以前我記得佢嗰個人頭費唔係好貴嘅啫。我哋食嗰時係維園有一間，尖東有一間。咁跟住亦都係同而家差唔多，出邊就有啲沙律啊、甜品啊咁樣。咁跟住亦都會一串串攞過嚟鋸俾你咧用。咁其實兩間都有一隊3人至2人嘅 live music 行埋嚟就問你點歌啊，跟住即場彈。好似唔覺有咯。係啦，呢度應該冇，不過都唔緊要啦。但係我覺得有會過癮啲嘅。咁啊，我哋就攞咗少少嘢啊，暫時佢埋咗嚟一陣。咁就有好幾樣嘢嘅 ，Kita 已經食緊嘅，就有 palm rib， 有腸同埋有雞髀。咁我由肉類開始啊。牛 OK。牛肉唔錯，有牛味嘅真係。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，因為食巴西燒烤咧，侍應咧就會捧啲食物埋嚟問你要唔要嘅，所以咧我哋今晚就經常遇到錄下嘢之後俾佢哋打斷嘅情況啦。Nice， 咦咁就嚟啦，呢個係 picanha， 但係其他我未試晒，我試咗腸先嚟。哦 good， nice， 呢個係腸。啲嘢食係咁嚟，係咁嚟，係咁嚟咧。哇，咁啊好事嚟噶，你都食唔切啊，其實。咁啊好事嚟噶，我坐低已經有3款牛肉嚟啦。係食唔切啊，真係。包括有picanha、tri-tip 啦，同個 rib， 個 rib 我覺得熟啲。yes sir。係呢個羊。好忙食到，好忙食到真係。係一個好嘅 comment 嚟㗎。你寧願經常有嘢食，好過係啊！嗱，到現時為止，我唔知大家睇咗幾多分鐘，我係未食過第3啖嘢嘅。我好想食，跟住講嘢，但係我講唔到。好，我講咗先，個 picanha 係掂嘅。因為我嗰塊係最外邊咧，所以我就好熟，所以我冇乜感覺。係啊。反而個 pan rib 咧係我覺得係好食。我唔中意 pan rib， 因為太熟都係。哦，係啊。咁呢個就係 tri-tip， 佢面頭焦燶咗，嗰個好久違咯，嗰個感覺。有個雞髀，表面上就好燶，但係我又覺得呢啲通常都要燶燶地先有嗰個味道喺度。好努力咁喺度切緊嚿魚啊！好熟啊！呢個羊我望落去都見到係好熟，好熟，但係中間有啲生啲啊。呢一個係巴西燒烤唯一一個好處咧，因為我哋呢邊似乎係第一台，咁所以佢就喺我哋呢邊全部都有好多都係面頭嘢啦。又嚟啦！愛唔愛豬啊？唔愛。雞，不過應該幾乾㗎雞我記得。又唔係喎。好亂喎雞都，雞嘢好喎，睇落去好似好乾，但係唔係喎，食落去。估佢唔到啊！同埋咧，我想講暫時食幾隻肉咧，個調味係唔同。我反而頭先我食咗個腸仔咧，哇！
好鹹啊！呢個係豬腱 top soda，OK，但係又係熟咗啲啊！喂，係啊，好似煲唔湯咁嘅，咁大鑊，唔知啊？哇，個樣都好煲湯喎。呢個豬唔好吃，招柴。咁咧肉類暫時計啊，我會中意個 picanha，呢嚿係西啦，靚仔嘅，個熟度好 OK 嘅。其實大部分嘅熟度都唔算太差，只不過係都話我哋喺頭嗰陣，跟住就切晒啲面。咁說時遲那時快咧，佢就抌低咗個煙肉包雞喎，好忙，好忙啊！我切開嚟睇下先。哇，咩境況？ OK 喎，唉，你講到咁樣，唯有幫你一齊試啊。OK，佢係營造煙肉咯。嗯，呢一嚿就係我哋口中話咧好熟嘅。人性啫，佢做唔同嘅肉都有唔同嘅醃料㗎，你又唔會覺得係食雞、食羊、食牛都係同一個味，唔係。我真係中意牛多啲啊！個牛咧呢度比較理想啲，我暫時覺得。係啊，因為牛比較出色。但係個個都話羊好食，但係我哋嗰嚿羊我哋就覺得麻麻，再俾大家睇一次。因為太過熟啦。哦，炸芝士啊！耶，真係炸芝士啊！等我即刻試先呢個炸芝士。嗯，等我即刻食，即刻食，即刻食。隔離海嘅嬸嬸話好食喎，係啊，嗯，好食。味啊！我中意啊！我覺得好味啊，同埋的確係加咗呢個焦糖係好味。哦，OK，我完全形容到嘅，西多個角落頭。耶！我覺得我形容得好好啊。同埋佢個焦糖醬咧係唔係一百死甜嗰只，係，我覺得再多啲糖都 OK。係啊，因為佢個焦糖醬咧係帶丁點苦啊，所以佢咧令到成個鹹嘅芝士咧好味。如果齋食嘅話咧，就會覺得咪炸芝士咯咁咯。同埋佢乾身啲嘅炸得，同埋切開係冇乜韌度嗰個芝士。係啊係啊係。有啲似蜂巢豆腐啊，但係個味就係西多角落頭啊！我好強調係西多角落頭，西多角落頭，佢係咁㗎。太鹹嘅西多角落頭。係啦，有芝士嘅西多角落頭。你頭先食咗蝦啦？我未啊，我未食啊，我。呢個啫蝦。喂，蝦正。個蝦係好味喎，我食唔出個蝦有啲咩香料，但係好食喎。個蝦 OK 喎。嗱，呢個雞心，雞心都唔錯。呢個係攀馬神芝士加牛肉，吉落去應該唔會好食啊。好係。好難啊！係啊，吉落去應該知唔好食啊。乜嘢啊？斑麻神芝士牛肉燒牛肉。同肥飛一樣啊，個口咬到。啊！講翻句廢話先，咩？個節奏太快啊呢度。好趕時間。着翻啲甜包包。嗰個係咁歐味啊，咁係好事嚟嘅，都係嗰句。不過有一個問題就係，譬如你食緊腦又嚟啊，佢又問啦，咁係好嘅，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，我食緊第一嚿肉，佢已經嚟咗第四嚿肉嘅時候，第一嚿跟住翻轉頭，或者你食第二嚿、第三嚿嗰時就凍咗入乾。嗰個就係一個好大問題，最覺得就出現喺嗰個煙肉雞卷度。嗰個煙肉嗰個油咧凍咗就冇咁好食，熱嗰時就好好食。係食到好混亂啊，次序唔緊要啦，食得幾多得幾多。呢個係米布甸，跟住呢一個咧係法包嘅多士，佢又係嗰啲肉桂糖砂糖。佢係用法包應該，所以側邊就硬。幾好啊！去攞。點解嚟嘅時候？呢個呢嚿咧係正話咧，我哋影到啊嗰個佢有個甜嘅砂糖包，但係佢隔離又有一個 toast 機。嘅 toast 機，咁佢幫佢自己壓碎嘅。係咁樣，好鬆散嘅包。餅哇 biscuit 啊！ biscuit 呢度嗰啲 biscuit 應該係你明唔明啊 ？biscuit 上唔夠甜咯，嗰個好嘅，經過呢個好嘅，呢個好味好多。呢個好嘅，呢個唔夠甜啊。壽司就可圈可點，我覺得同佢呢一度卡加里嘅日本嘢差唔多。不如試埋個 rib 先。個 rib 好食啊！呢個 OK，味又夠，又燒得夠腍。煲翻嗰啲牛都可以隨便嗌。
個米布甸好甜，哇好恐怖甜喎，甜我哋加糖。呢度嘅蒜蓉包係咁樣。等你分俾我等。好啊好啊好啊，我唔會我一粒。冇問題，啱啊！我都飽飽地啊。哦，鋸到我手臂咗啊！大家睇唔睇到畫面震咁？蒜蓉包。我怕喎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好。啖咩？硬咯，係啊，硬啊！我影唔到所有近鏡，所以想像啦。咁本身就都勉強夠位嘅，都逼逼地。啊，佢要留一個位俾佢動嗰隻碟出嚟切，所以就再進一步令我哋台部空間就細咗，所以好逼。咁啊，有好多嘢都影唔到，同埋好匆忙嗰件事。我攞咗好多個菠蘿俾你。佢咧真係燒到好焦喎，因為今次真係燒焦嗰啲。同埋我頭先見到佢喺廚房喺度炒咯。應該唔係熱辣辣，夠凍啊呢個。好，呢個正常嘅羊。你啦。哦，所以話生熟度好緊要。大家可能聽到啦，咁原來呢度冇 live band 嘅時候咧，就有 live 嘅舞蹈啊，咁啊有芬巴女郎喺度跳舞。我收翻之前講嘅嘢，香港就算再開，其實係要請佢哋跳舞多過 live band 啦。喂啊！點解咁快跳完嘅？係咪佢要換衫咪去煮嘢，或者換衫去切嘢俾我哋？原來又係同一個。係啊，即係你啲跳舞啊，又係。咁呢份工要幾多錢啊？又係佢啦，切肉噶嘛。咁呢份工好辛苦，好繁忙得一餐。係啊，但係咪所謂繁忙，因為我哋要拍嘢啫。我唔拍都係忙喎。咁如果唔拍嘅話，就冇咁忙嘅，其實就。但係如果你第一次嚟，你試晒佢全部懟俾你嗰啲嘢，基本上你飽嘅。係。咁就唔差嘅。首推就係牛啦。咩牛先？幾樣都 OK。佢哋有西蘭，有 picanha， 有 prime steak， 同埋有 tri-tip， 4樣嘅。啊，唔係5樣啊，有 rib 啊。咁其實5樣都 OK 嘅。咁牛就冇問題啊，完全牛係首先大家要食嘅嘢啦。咁跟住第二樣係羊啦。如果係一個唔係燒到好熟嗰個部分係好食嘅。如果好似我哋第一嚿咁燒到好熟就好淡咩嘅。咁但係第二次就生啲 OK 嘅。第三樣我會揀雞嘅。哦，係啦，雞唔錯嘅。無論嗰個雞腿啦，同埋嗰個 bacon 包住個雞都係好食嘅。咁到最尾先係豬，其實豬如果以今餐嘅質素嚟計，你可以唔食嘅。主要係因為太熟啦，因為豬唔熟又唔得啊嘛。咁佢嗰個所謂叉燒肉，佢燒到10成熟咁樣，其實嗰嚿嘢係好似煲湯咁。跟住就其餘嘅嘢炸芝士好食啦。出邊啲嘢都還好啦，拎得到咯，可以拎啦。啊，係咯，即係你喜歡冇問題嘅。其實全部都唔會食到你好搲嘅。哇，其實老實說，其實一個人頭係66蚊喎。咁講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冇理由要冇人難食係嘛？嬲㗎咯喎！如果60蚊，我諗佢唔會有人再幫襯嘅。又好難講嘅，因為呢度嘅餐廳真係有啲唔同。可能你食到圍成1000蚊港紙，我都聽過有人話唔好食嘅。咁邊間唔講啦，我遲啲再可能有機會再試啊。咁但係啊，同埋口味嘅好個人嘅，我哋而家好強調呢樣嘢，即係你見到我哋講嘅嘢，我哋兩個中意嘅嘢都完全好唔同啦，已經。咁同埋我哋都係比較參考大家，我哋好希望你哋可以自己嚟試下我哋。咁60幾蚊喺呢度嚟講，我唔知算唔算貴啊？貴啦嘛，但係我覺得再貴啲嘅，但係又好存在。咁你下次帶我去食啲貴啲啊？好啊，我馬卡西好味。有冇？有呢度有。Harry 仲有，一定要有咯。我馬卡西呢方面就，如果你有食過，下邊留言話俾我知，睇下我有冇機會去試一試啦。咁但係呢一間我會推薦你嚟試一試啊，即係真係唔錯啊，同埋氣氛都幾好嘅。
咁唯獨是的而且確會係開頭嗰輪咧上菜會好快，佢一次過嚟5-6樣肉咧，你未必食得切嘅。咁但係OK 嘅，我會覺得體驗下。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喺香港你 miss 嗰個巴西燒烤嘅話，其實呢個同嗰個都幾相似。咁另外咧，佢呢度有個生日優惠嘅。咁因為 K 太嘅爸爸今日就正日生日，所以佢就會送一個甜品俾佢嘅。咁個甜品就係 menu 裏邊任揀一個，咁佢就免費嘅。我喺後邊跳舞都唔睇啊，就係睇前邊啫。好啦，咁我影完相翻嚟啦。誒，都幾好，都幾好。今集睇住咁多先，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更加可以分享俾你哋身邊嘅朋友仔睇，話俾佢哋知原來卡卡里係咁精彩嘅喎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喺後邊跳舞都唔睇啊，就係睇前邊啫。你講緊咩啊？嚇？你講咩啊？冇啊！咩後邊跳舞？我喺後邊跳舞，你唔睇？哦，你就睇前邊。咁梗係啦，以前嘅咩？